耶！又同大家見面啦。咁今日就唔知有啲咩同大家講。咁琴晚亦都係啦，基本上係例行動作，又4點半起身，真係暈低。咁多謝 Honey 啦。咁我翻到嚟咧，Honey 就買咗好多嗰啲叫咩腰封啦，又係嗰啲專業嘅腰封，咁有支架嗰啲，又有嗰啲手套啦，俾我護住個手腕啦。因為我之前咧，我又要未做手術之前咧，我又要出街買嘢啊，有時會買啲貓糧啊、貓砂啊咁樣，咁就會比較重啲嚇。咁驚我手痛啦，咁買咗好多樣嘅手腕就2個款啦因為我呢度都痛，呢度手腕都唔知點解。今日就幾好太陽，不過就附近咧就好嘈又都唔知做乜鬼，嘈亂巴閉，有車有成，我諗你都聽到咁今日好太陽，咁仲未曬到嚟我呢度，咁就係啦，出嚟花園就吸收下新鮮空氣，吹吹風咁。我做呢啲即係都唔係叫直播㗎啦，即係叫錄影㗎啦咁就都有好多人睇咁我就想問下大家，如果我之後喺 YouTube 嗰度做下 YouTuber，咁 YouTuber 係講咩咧？唔係講人啦，講我啦，即係唔係講第二啲人嚟講我。咁我就想做一個自傳式嘅YouTuber，咁就即係講我由我出世，我細個嗰陣時候係點，讀書嗰陣時係點，跟住就點樣入行跳舞，之後咧就點樣唱歌，咁就唱歌，咁就有好多愛情嘅嘢啦，咁又俾人呃啦，咁俾人呃完之餘咧就有啲自閉症啦，跟住就頂唔順就返去大陸啦，喺大陸就過咗10幾年啦，咁跟住返嚟香港，跟住就一路到而家，咁中間有好多個過程咧，就喺其他嘅訪問裏面略帶過下啦。咁如果我會做一個咁嘅自傳式嘅叫報導啦，自傳式嘅即係一個，即係我又懶得寫嘢我又唔想出自傳我又唔係啲咩偉大嘅人咁我就想留返一啲我自己口述正確嘅嘢，咁流傳返喺 YouTube 度咁就係啦。人遲啲都會變歷史嘅。咁我自己又有啲歌喺度跳舞歌，咁我都好開心啦即係有一啲嘅嘢可以留低喺香港嘅歷史度，香港嘅樂壇歷史裏面咁就另外一樣嘢就希望留低一啲嘅自傳喺度啦。咁就係啦，有一啲嘅更正，有啲嘅報導啦，或者係全面，當然一定會全面啲嘅啦報導。咁就有好多細節咁就可能大家都未聽過，或者我哋都冇講過咁同埋一啲嘅自己嘅感受啦
咁啊，唔知大家有冇興趣去睇呢樣嘢，或者知道下我一啲嘅成長，即係點樣成長啊咁樣嚇。咁希望大家留言啦，點讚啦嚇。咁就係啦嚇，我都好開心，我都成日都睇翻我第一 part、第二 part，即係前一日同埋琴日嗰個有幾多人睇嚇。咁呢個自傳式嘅，我諗都要有好多集嚇，暫定就可能會講10集嘅。咁10集裡面大概係會講一啲即係由我出世開始講嚇，咁會大概講1個鐘頭咁。咁係啦，即係我自己有咁嘅想法啊，因為年紀大啊，年紀大咧，我覺得即係想留翻啲嘢喺個歷史嗰度，大家可以睇翻嚇。咁係啦，咁應該做呢啲嘢嘅嚇，年紀大咗，今日唔知聽日事嚇，咁我又要做一啲咁嘅手術，咁就第二部分嘅手術做完之後咧，會唔會係痊癒啊？即係可以正常咁行路啊，或者係即係醫生就同我講佢即係會有機會好50%嘅。咁即係50%嘅意思，我就唔知咩叫50%啦。咁就我話70%咧，咁會唔會得啊？佢如果你哇70%啊，70%基本上就係好似冇發生過嘢咁喎。咁因為年紀嘅問題嚇，咁啲關節都會有一啲嘅衰退啊、磨損啊咁。即係你唔好以為即係好過癮嚇，即係年紀大咗就乜都會有嘅嚇。咁我都好明白呢樣嘢嚇。咁我就想做呢件事啦嚇。咁唔知大家有冇咁嘅興趣想睇？咁如果係有啲咩意見嘅，可以喺我條片而家拍呢條片留下留言啦嚇。或者你哋有啲乜嘢想知嘅？咁我睇下會唔會拍片嗰陣時候就會講到，即係其實基本上我都會好細緻咁樣喺我個之前上半生嗰個歷史裏面咧，會詳細去自述嘅嚇，可能會比較悶啲嚇。咁我又驚，因為我人咧就好感性嘅嗱，咁即係我有好多樣嘢，我都會有啲眼淺嘅嚇，即係要有啲紙巾喺度。即係尤其是我個成長係比較得唔到屋企人嘅支持啊，總之係一殼眼淚嚇。咁到時我都會帶大量嘅紙巾放喺度，一路講就一路抹下隻眼嘅嚇。咁係咧，今日天氣咁好，咁差唔多，我諗夏天就嚟㗎啦。咁希望可以今年游下水咁樣，曬太陽咁樣，因為我好鍾意曬太陽。咁就係啦，咁就而家就講返我個病情啦。咁就我都會覆診嗰陣時，我都會問醫生嘅嚇。咁如果係要做第2 part 嘅時候，大概會幾時做啊？咁樣，因為我有啲驚嘅，我都有啲驚嚇，因為始終都會觸及到啲大嘅血管啊。係啦，唔講咁多啦嚇，費事嚇親大家啦嚇。咁我 Honey 咧就同我講，叫我唔好做嚇，因為即係會有危險嚇。咁就係啦。
睇下我呢排康復嘅情況點啦。咁而家個傷口咧就開始痕啦。咁我有影到相嘅，咁我當然唔發出嚟俾大家睇啦嚇，即係比較肉酸啲。咁而家開完手術嗰個位，咁我都會做一個清潔嘅嚇，就唔使拆線嘅嚇。咁我 Honey 就同我講，佢話你做手術嗰度咧就有啲腫脹，有啲淤黑，我話正常嘅嚇，因為嗰啲微絲管俾佢割咗佢嘛。咁就琴晚 Honey 都同我講，佢話你好似行路好似好咗啲喎。係啊，我都覺得係冇咁痛冇咁痛咁就即係證明咗今次做手術係成功啦咁都係要靠醫生嘅咁同埋做一啲自己嘅康復嘅護理啦咁我都好緊張睇下幾時做第二次，因為點解咧？我唔想拖得太耐啦，即係快啲做咯，或者半年之後做咁樣。因為如果你拖得太長咧，我又好唔習慣喺醫院嗰個生活啦咁同埋做呢個手術會唔會係好長時間咧？我諗而家今次做呢個手術5至6個鐘啦，我俾佢5至6個鐘。咁如果下一次做嗰個手術就更加煩啦，可能會係7、8個鐘、10個鐘都唔出奇。咁就係咯。咁希望即係點啊？聽天由命咯呢個好難講呢啲嘢即係如果你想正常返，就要做手術嘅咁係咧。今日天氣咁好，咁一陣間我哋要出去出去行下嗰樣嘢。琴日出去就買咗好多嘢，唉，拎到我一餐死。係咧，同大家傾到呢度咧多謝大家關注收聽，多謝。Yeah！